呢度係黃大仙對面環鳳街一間好出名嘅叫做果啱先生，佢係專係賣生果同蔬菜嘅。呢度基本上啲街坊個個都嚟呢度買生果蔬菜㗎。點解？因為佢都算夠平咯，同埋都擺得幾整齊嘅，好似去咗呢個廟街果啱嘅都擺得幾企理整齊同埋靚咯。有咩生果先？有15蚊5個火龍果，圍起3蚊個都抵啊！20蚊7個嘅水蜜桃，如果你揸住20蚊加15蚊35蚊，即係有12個生果食啊！跟住有65蚊啦，65蚊2桶嘅牙梅就好食啲。好多時我都買圓筒形呢隻牙梅咧，佢冇咁酸咯。70蚊3盒嗰啲牙梅就較為酸啲，圓筒就甜啲。隔離有20蚊件嘅西瓜，40蚊半個。啲西瓜甜甜，一般啦，都唔係好甜㗎，我覺得。現在夠大件攞嚟揸西瓜汁咪好喎，加少少糖水。有20蚊7個嘅天桃，35蚊4個日本嚟嘅蘋果。隔離見到個剝鎖心嘅阿伯伙計，佢係賣緊荔枝嘅。同埋有少少生果，睇唔到乜字。有35蚊包嘅提子，佢就冇寫到35蚊包提子喺邊度嚟嘅。你當去美國啊，35蚊包都算係咁啊，唔好太奢求邊度揾中喎。灰色衫阿婆前面有50蚊9個奇異果，係50蚊9個嘅金色奇異果啊。仲有喺廟街成日見到100蚊4個嘅桃啊。應該都幾甜嘅啲桃，好快嚟到30蚊4個嘅牛油果，同埋20蚊4個嘅火龍果，再嚟到啲12蚊2斤嘅菜心啊，15蚊2斤嘅菜心苗，即係6蚊斤嘅菜心圍起上嚟。如果1斤就要8蚊斤喎，2斤就12蚊斤嘅菜心。都好唔係好多地方賣12蚊2斤啊，都算抵啊！90蚊斤嘅菜心苗係咪好食啲？要食過先知啊！俾阿婆遮住個頭係20蚊3磅嘅香芒啊，30蚊3磅嘅荔枝，呢度有任揀10蚊2樣嘅菜，12蚊2樣菜。幾大波芹菜，12蚊咋都係樣。呢度有啲雞蛋，30蚊2個嘅椰青，10蚊啊，任揀2樣啊！呢度啲都係10蚊任揀2樣。呢度有10蚊3樣。佢啲生菜可能未必有嗰啲市政大廈咁多，但係都係咁上下。